虎仲幾別緻添，有隻公雞，呢度應該係公雞啦。有蝦嘅扒喎。凍最主要死點嗰啲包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啊，我想食個糯米雞先嚇，怕凍嘅因為。係咯係咯。食糯米雞先，爆上邊有少少尖啊！佢又冇我哋去到武漢食到嗰啲咁樣煎到咧，呢度咧全部都硬晒嗰啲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多人趨之若鶩。炸佢點解要封住佢啫？咁啊，而家就變成一個小公園嘅，原來係我俾啲小朋友喺度玩下。佢係拆咗部分屋㗎。係拆咗，可能有啲已經危樓啦。又唔翻身咁咪。即係你太密又唔得嘅。係。各位觀眾，今日咧就同老婆飲茶，咁啊而家朝頭早差唔多9點鐘，我所在位置係同福西路啊。同福西路咧就好似西關嘅，南華西呢邊都係咁上下格局嘅，又係騎樓街，會有好多民國風的建築物，但係咧對比起西關就爭好遠啦，佢即係嗰個熱鬧程度啊，一樣啊，其實係仲可能唔知同福西喺邊啊，老廣州梗係知道啦嚇。同福西咧就俾珠江河隔住，河嘅對面咧就係沙面島啦，已經係咁啊咁近嘅啫。然之後當時啊，最初我講嘅最初啊嚇，當時話説沙面島咧咪就係法國同埋英國嘅租界嘅。最初法國人同英國人想租用嘅地方咧，其實就係呢度嚟嘅。咁啊後來冇辦法啦，咁啊經過多方協商就租用咗沙面島咁解嘅啫。當時沙面島其實仲幾簡陋，呢度咧就地方會大啲嘅，事實上係四通八達一啲嘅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呢度亦都變到同保留到好多古舊嘅東西啦。面前我哋見到呢啲舊屋啊，同埋咧唔好見到冇人開門嘅，其實係未夠鐘開門嘅啫嚇。佢哋咧大多數都係本地人租用嘅鋪頭啊，譬如好似對面嗰啲士多咁咧，阿叔係唔志在賣出幾多嚟賺錢嘅，只係志在咧同啲老友記傾下偈啊咁嘅啫。或者呢啲舊屋，即係西關嗰啲舊屋咧，佢係會好多喺啲巷仔裏邊嘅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喺大路呢邊啊，相對都仲未有拆晒咯。西關咧喺好多大路嗰啲屋咧，其實咧已經係都有好多改頭換面啦。呢度附近啲樓價咧又唔平嘅喎。同福西路嗱，我哋先頭見到嗰啲舊屋咧，有埋電器都要租2900蚊嘅，100平方米。反正就係一個房1000，你可以咁樣計。可以咁理解啦嚇。一個房1000。嗱呢個濱江西就望江嘅，可能佢呢度喺江邊啦，未必望江咁啊，租2300咯。個鋪位啊，80平方啊，都係3000蚊咋，寫字樓佢寫啊。鋪嚟嘅，洪德路1800咯，冇錯啦。呢度就係同福西路，咁我哋去洲頭咀碼頭繼續往前行就係嘅啦。我講喺以前啊，明末清初sorry 係清末民初嘅時候咧，咁啊已經有輪船輪渡噶啦嘛。個洲頭咀碼頭咧，亦都係往來啊河南河北一個好重要嘅碼頭嚟嘅。當時咧嗰啲人咧都仲係人力過渡珠江嘅啫。不過還好啦，珠江因為唔係太闊，其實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後來就可能會有啲石船啦，係啊，用石嚟做船，你真係估唔到。水泥做嘅船啊，咁後來就鋼啦，而家就好多都係用到化學纖維做船㗎。咁有啲咧船啊，仲係燒燃油啊。柴油啊，各種咧，而家咧開始會有用到
電力喺我哋叫芳村嗰個碼頭嗰度咧，我諗佢做好晒翻新工程之後咧，就會投入使用咯。日新月異，變化好大。除咗先頭講嗰啲騎樓屋，咁當然都有靚屋㗎。呢度咧其實係好值得投資嘅，只不過係太貴。點解咧？因為望過去河北，即係越秀區嗰邊咧係好靚㗎。夜景嘅話，相比之下咧，海珠區呢邊西邊咧就相對夜景都冇咁靚嘅。咁但係咧，你住喺海珠區西邊望過去，河北嘅西邊咧，即係你會睇到西關啊，又或者係沙面島啊嗰啲景色咯。曾經有一段時間，呢度附近嗰啲樓價咧都好渴市，同埋已經唔俾再起咁多高樓㗎啦呢邊。呢邊係嗱，好多都係平房，不過偶爾一棟高樓咯。同芳村比啊，真係爭好遠啊！芳村嗰度準備好似曼哈頓咁啊，可能離譜啊，拆到搞到我哋啲美食都冇鬼。係啦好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啦嚇。我呢度仲有個市場添喎，洲咀肉菜市場。係啊，呢度就係洲頭咀。咁啊，彎彎曲曲喺啲路仔度行下咯。朝頭早睇下當地人的生活啊。以前有仲有麵包店喎。寧要河北一張床，係唔要河南一間廠係嘛？嗱呢啲咁樣一間房啊係嘛？咁如果芳村咧就俾都唔要，依家就唔同啦，調轉咗天河例外除咗天河以外咧，天河以前種菜嘅啫嘛。度都係種菜嘅，嗰個越秀區。嗱呢度一行就前面就江邊嚟嘅。嗱你住喺呢啲睇上去好似好舊嘅屋咧，但係其實往前行少少就已經係江邊。雖然間屋係舊啲咁多，但係咧個地頭靚喎，周邊環境好噃。即係黃中大靜。係啦，黃中大靜。咁以前咧呢啲咧水浸係好厲害嘅，就係咁近江邊，邊鬼個住得㗎？但係依家咧就係好多改造過，工程完成咗。都係地鐵唔係近呢邊咯。你唔同話喺嗰個對面元江啊，要行。喺呢度咧都已經認到啦，對面咪沙面咯，幾近。嗰個上去白天鵝嗰條路係嘛？嗰條高架。冇錯啦，好近嘅啫。正對住沙面啊！就係如果有閒情日子咧，仲可以行人民橋。嗱，前邊少少啫嘛。點解唔可以喺沙面整棟橋過去咧？真係㗎。嗰度咪人民橋咯，行過去好方便嘅啫。我哋飲茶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嘅，叫做航道，唔記得咗，觀航麗園餐廳，亦都可以睇到白天鵝賓館對面啦。咁再往前咧就係要過江啊嚇，就係嗰個芳村咩讓芳村重回世界嗰個咧，係啊嗰個咯，嗰個藝術中心咯。一路行一路講，咁已經嚟到呢度啦。我哋都係咁㗎嚇，拍嘢都係一路行一路講，好多觀眾係好喜歡咁樣嘅表現呢個拍片嘅嚇。呢個有冇開啊？有個阿叔都坐住喺度啦。坐戶外好啊，今日冇咁凍啦。朝頭早仲有6.8折喎，8點至10點半可以啊。我哋又揾到座位啦。裏邊咧就裝修豪華啲，但係咧暖啲，但係咧裏邊已經滿座啦。咁還好今日冇咁凍。先頭有個阿姨揾唔到位，咁走啦，去食雲吞麵啦。廣州就係咁嘅，都飲唔到茶咪食雲吞麵啦。講下具體位置先，睇多一次。正前方就係人民橋，人民橋一過去咧就可以去到623路啦。咁然之後呢個方向咧，大家可能睇唔到綠色嗰個建築物，就係領展廣場。咁再隔離領展廣場就已經係
白天鵝賓館咯，廣州人啊叔叔阿姨都喺度傾緊，原來先頭咧係唔俾坐呢個區域嘅，咁啊餐廳就好有要求，就話上到嚟凍唔好啊咁，冇風唔怕，係啊，凍唔凍係我嘅事啊，凍啲客人有意見，冇意見，自己都冇意見，冇意見，即係食得埋嗰啲又凍又要換過佢咁啊，食粥埋啦，整翻熱你咪啊食粥啦，係啊食粥啦，煲仔啊，對面就係沙面道。咪生意俾人正咧，不過咧呢度咧洲頭咀咧碼頭啊已經沒有了嚇，已經係冇咗㗎啦。咁啊，如果真係要坐船就行翻前少少澳洲碼頭過去西堤碼頭咯。呢度咁啊行10零分鐘啦。呢啲唔係早茶食㗎嚇，呢個咧就係點心啦，蝦餃。呢個排骨拼鳳爪、糯米雞，我先頭見到糯米雞好似幾好，先頭睇見。自己入去話時澳醬蘿蔔糕啊，呢個煎包我啱先見到有人食都幾好啊，袋住先。咁啊，仲有叫碗粥嘅點都要，或者腸粉咯。叫碗粥，係瀨粉，瀨粉，跟住煎包定係馬蹄糕好啊？定係蘿蔔糕啊？熱天我哋去茶樓飲茶咧，好多時候都會有呢個嘅，有個爐嘅。咁咧通常我哋都會嘅，唔使啦，咁咪俾啲滾水就得嘅。但係咧嚟到冬天，有呢個就非常之好嘅。茶壺仲幾別緻添，有隻公雞，呢度應該係公雞啦。茶具都係公雞，但鮮蝦腸粉啊，瑤柱瀨粉啊，點解佢寫埋一齊嘅？唔好理佢啦。西關鮮蝦瑤柱瀨粉睇得我啊！咁仲有糯米雞、煎包同埋蛋散咯。點得主食多咁啊！如果唔煮食，牛肉球啦。蒸豬肚都有啦，蛋撻叉燒，所以因為考慮到咧坐戶外嘅呢啲咧，我覺得咧夏天食咧就好好多啦。冬天你要食啲熱啲嘅，仲有基本上都係呢啲嘢嚟㗎啦。腐皮卷睇上下都幾好，嗰啲會易凍啲嘅，瀨粉就唔凍啦，凍都冇計㗎啦。咁同埋呢度咧，佢哋係10點半之前埋單有6.8折嘅，好多茶客都好醒目㗎啦，睇住個錶埋單啦。而家9點半，咪上到7、7、8、8啦，食到咁上下咪叫埋單咯，係嘛？咁同埋咧有啲侍應姐姐啊、部長姐姐都好醒目嘅，唔似我哋上次有一次去台山定江門定邊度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啱過幾分鐘嚇，真係嘅。肇慶嘅白溫肇慶啱啊，先過幾分鐘。咁啊，或者佢有講我聽唔到啦。但係通常廣州呢啲就好醒目嘅，佢費事得失啲客人咧，佢係會夠鐘就自己走去問你埋單㗎啦，咁幾好。最自在都係。係。飲茶都係。飲茶。冇錯。都係喺廣州唔使睇。冇錯。如果你話飲茶食飯直落咁啊，有得㗎。乳鴿29蚊9一隻，燒鵝又有，全部都粵菜咧。老娘叉燒58蚊一粒，菜式都幾有創意，幾新。照燒汁梅乾大腸幾有新意啲菜式。先嚟嘅瀨粉，我睇下咩樣先。瀨粉可以擺一擺，唔怕凍啊！好靚咁喎，有蝦嘅喎。怕凍最主要死點嗰啲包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啊，我啊想食個糯米雞先嚇，怕凍嘅因為。係咯。食糯米雞先，查咗一下，原來咧喺呢度，我講行路啊嚇，過去對面沙面島咧，咁嘅經人民橋啦嚇，都係20分鐘就到嘅喎。咁你話啊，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對面又揾唔到酒店，又唔怕話行下啦，夏天就最好唔好啦嚇。
秋涼啊，咁行下其實都唔係一個太差嘅選項嚟嘅。你好明顯全部都係預製菜，糯米雞點會唔係預製嘅咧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唔係話好嗰啲濕地最緊要咧，千祈唔好唔蒸熟就得㗎啦。佢呢啲都蒸咗一段時間，佢外邊呢樣紙就唔會太濕㗎啦，可以啊。啲飯夠乾身嘅，同埋真有瑤柱嘅，係嘛？有瑤柱雞冬菇、花沙葛係啊，鹹蛋黃，準備定一碗奶粉啊，飲下茶繼續食。呢個煎包嚟啦，有個煲熱住嘅。先頭見到裏邊有個哥佢哋食緊，下邊墊住一啲京葱，咁啊唔會黐底，咁啊夠暖啦。嚟試下個包，上邊有少少尖啊，佢又冇我哋去到武漢食到嗰啲咁樣煎到咧，呢度咧全部都硬晒嗰啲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多人趨之若鶩。因為我去武漢食過，我都覺得，唉，真係可能我唔識食。武漢早餐邊夠廣州？已經係好出名㗎啦，武漢嘅早餐。油淋淋肯定係。我有發言權，我嗰間已經係最出色嘅。我買咗8個包，我一日食嗰8個包，我夠飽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唔怕單調。炸嗰啲嘢係嘛？唔係個餡料其實都幾好，但係真係最接受唔到佢係炸到嗰個表皮咧，好似一個。我都唔識點形容，好似炸麵筋咁樣，梗係冇啊！腸粉又冇，全部都係炸嘅。全部係炸嘢。全國聞名喎，全國聞名廣州早茶。應該係，我覺得係。呢個唔接受反駁。裏邊啲餡料係啲網民講㗎，你估我哋講㗎？京葱都食得嘅，個包幾好嘅，嗰肉餡又唔會太過有啲咧。佢係餡還餡，包還包嘅，而且咧個餡裏邊咧好勁嗰啲梳打粉味，呢個都冇，咁樣煎住唔使凍。咁同埋咧講翻就兩地嘅早餐文化比嘅，武漢嗰啲早餐咧其實過咗某個時間點咧就冇供應㗎啦。但廣州茶點就唔同啦，雖然你話哎呀預製嘅，佢哋嗰啲叫食早餐，你呢啲叫碳早茶。即係預製，好多都預製，包括我面前呢啲好多都預製。你有冇聽過一句話叫？咁但係你可以成日都有得食啊嘛。咩啊？整定肯定係咁樣。呢個好，唔單止有個包好，而且佢有個缽咁樣，夠熱，好鬼熱添啊！仲要係。嗱個包夠熱啊！包又夠熱，個缽又夠熱。裝㗎。係啊，我先頭見到裏邊嗰幾時。因為你咁蒸嘅，好容易凍㗎。脆卜卜嘅喎，係蝦乾大粉咧，即係你話點啲唔使咁凍。攞嚟同我認為最好嗰2-3間比咧，就唔厚道嘅。咁啊，其實都係中上水平嘅。喂，佢呢隻奶粉啊，即係唔係嗰種？但係佢就冇咁煙韌。個奶粉唔係第一樽嗰隻啊，係啊，又或者零記啊，嗰幾間啦，就唔係嗰種嘅。我哋係習慣啊，我哋中意食嗰種傳統嗰隻。多啲豬油渣會更原味咯。好平㗎。個蛋散咁大份，成條魚咁整上嚟嘅。呢個22未打折。係咯，打埋折咪十零蚊。佢係攞咗一隻蒸魚嘅碟嚟。係啦，我哋以為一件咁上下都其實都接受到嘅，諗唔到。你食過最細嘅蛋散喺邊啊？你記唔記得？27層。27層嗰啲。哇！佢嗰個法國菜咁嘅喎，好似。大佬真係法國菜頂嗰條蛋散。嗰個碟咁大，個蛋散唔細，一嚿，一人一嚿食完，哇！好優雅。食完都好似冇食過咁。呢個咧100倍到啦，我諗冇100，唔止10倍。嚟到呢個嘅，老婆係試緊，佢話好鬆化，呢啲糖係桂花糖嚟嘅。
呢度見到一粒粒嘅桂花糖漿。啊，食到最後一道點心啊，五角檔，當我飲茶咯。哇，好鬆化，有油香味，但唔係油益味。然之後啲糖漿都相得益啫。好鬆化，幾好。再太大份啦，呢個需要食幾日。你講嘢。我哋食得飽嘅嗰啲。飽咩？朝頭早食幾多都冇所謂嘅。係啊，夜晚就唔食嘅都得㗎，係咪？飽。原來咧呢個茶樓啊，係喺個酒店旁邊嘅呢個光悅酒店總工會喎。於再行前少少呢度，甚至乎可以講係同一棟建築物啦嚇，就係廣州酒家啦。而家呢個酒店咧，先頭所講啊嚇，400蚊一晚。大家覺得合唔合適咧？嗱，合唔合適咧，見仁見智啊嚇。但係如果喺呢度住有咩好處咧？就係第一，你面前呢度好多人喺度跑步啦。咁你翻到嚟廣州遊玩嘅時候，可能要運動一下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呢度完成啦。第二，如果你想過去對面沙面島嘅話，我淨係講步行啊嚇，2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得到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唔怕凍又或者唔怕好熱嘅咧，其實行人民橋咧係可以睇到好靚嘅日落嘅，又可以喺呢度睇下白天鵝賓館，呢個角度睇好靚啊！咁啊，隔離嗰度咧就係之前所講啊芳村嗰個藝術中心咯。個小遺憾就係呢度已經冇碼頭再過去對面江㗎啦嚇。呢度就係廣州最靚嘅一個地方，呢個位置幾靚喎。係啊，可以睇到好多嘅地方。正前方一路去咧，連中山八路珠江大橋都見到啊，極遠處。咁啊喺呢度擰轉頭過嚟咧，就如果再臥高啲個頭咧，應該可能睇到廣州塔㗎喎。我好似見到。似乎咧海珠區唔計琶洲啊嚇。比較貴價酒店咧，呢度都有。你可以睇到有人喺度釣魚，睇人釣魚嘅同時咧，又見到珠江日遊嗰啲船經過，就喺前邊啦。嗰條仿古船啊，而家行緊出嚟啦。過嚟咧，其實就係咁嘅，先頭坐喺嗰度。你話唔凍咧就假嘅，多多少少有啲。係啦，咁啊過嚟呢度曬太陽嘅啫。係啦。咁同埋先頭飲茶83蚊，合理啊。茶位啊，使咗16蚊，其他點心使咗50幾咯，抵食啊嚇！都冇嘢啦。有啲啊，日都特價。點解係難嘅呢啲嘢？呢啲係珠江油嗰啲。係啊，應該珠江日遊定飲茶咧？呢陣時佢係經過咧，真唔知。哦。叫做南海神廣州日報號，哇！我都好耐未聽過廣州日報呢幾個字啊，好似冇人喎個船，甲板上邊就冇人嘅，下邊開晒窗咁，可能佢都係經過嘅啫。白鵝潭就係呢個位啦，白天鵝賓館對面嘅。呢度就係啱就3個區啊。係啊，呢邊咧就而家2個區啦。越秀荔灣嗰邊咧舊嘅芳村區，我而家企緊呢度啊海珠區咯。海珠咯，啱3個區。而家芳村係屬於荔灣。真係喎，
海珠江大橋嚟嘅嗰度係。係啊，最遠㗎，啱原來睇到珠江大橋幾已經遠一睇到。路望過去都得㗎，往期好彩啲都可能睇到喎。直情就黃旗嚟㗎啦，嗰度金沙洲啦，嗰啲樓。係。好，今日天氣算幾好啊，可以睇得遠啲。係有個界碑，呢度寫住荔灣兩個字，就算合拼咗都唔會改嘅。呢度咧就海珠兩個字啦，1997年立嘅碑。咁呢度咧就芳村，咁咧就講明呢三角位嗰邊係荔灣咯、芳村咯，同埋而家企喺度嘅海珠咯。去到熱天，因為有樹木夠多，又唔會太熱。去到冬天又可以喺度嚟曬下太陽。阿叔幾開心，呢啲退休生活飲完茶咁咪過嚟曬下太陽咯，好似我依家咁幾好啊！等陣就去買餸，每一日都可以係咁樣樣。雖然係好似好重複，但係其實又好開心。走去買餸。我讓你俾人啦。太貴，呢度冇咩人買。天譽半島千萬以上嘅呢啲係。呢個太好可能都幾千萬一間咁樣啲。佢同埋佢好大嘅。通我咯，我啲食得嚿肉咯。太陽咁，我哋行翻同福西，慢慢過去龍吐尾市場嗰度買少少餸咁啊，翻屋企咯。咁啊，平時啲退休工人啊，生活都係咁噶啦，豪宅區啊，但係賣出就不多咯。呢度10萬蚊一平方，大平層，唔係似啦，不過唔係。咁啊，佢呢期可能差啲啊，後邊嗰幾期已經係好多年㗎啦，出現咗。總價太高啊！幾千萬咁。真係呢一種好過啦。係呢邊啲接地氣啲，又或者平房嗰啲人，費都未人俾得到。買得起呢啲嗰啲人唔會住嗰啲平房嘅，即係你買就算係都住別墅啦。買得起貴車，你唔好諗啲油費咯，就咁樣。呢度仲有華潤萬家。呢啲係嗰啲超市。係。華潤集團係好大嘅。我哋去啲接地氣嘅地方。依家我哋行翻去騎樓下邊買菜啦。騎樓下邊。嗰啲先至係接地氣。係啊。隔離就開始有啲舊樓啊、騎樓㗎啦，所以又嚟翻同福西，冇錯，呢度就係先頭我哋坐地鐵出嚟嗰條路咯，只不過先喺前邊往左轉咁啊去飲茶嘅啫，一步之遙，幾舒服嘅呢度嘅生活啊！住喺嗰度好嘅，不過唔知會唔會冇電梯，冇多咯。但係幾好陽光，朝頭早嘅陽光係好鬼，夜晚黑有陽光。睇下樓價，呢啲接地氣170幾萬，75萬都有。都可以有交易喺廣州。有平又有貴。38方啊！即係你話喺廣州梗係細啦，但係可能喺香港啊，即係等於幾多尺？300幾尺。係啦，300幾。我唔知佢哋係9點幾，未夠10，差少少咁咯。屬於普通一間屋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呢度75方啦，差5萬。濱江西啊，都係178萬。係啊。好可能仲有加講。同埋呢個都唔係好新。電梯㗎。都甩晒。電梯嘅嗰啲。租啊，海關宿舍都係租2800。以前有個同事啊，租哇車位你睇幾錢？600蚊啊！個車位㗎。係啊，驚訝！我哋嗰邊真係貴。太離譜啦！貴到連嗰個嗱，天譽半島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個豪宅㗎嚇，2000萬，2080。
天魚半島，荔灣同海珠爭一個零咯。哇，200幾平方啊，8萬幾蚊啊，二手啊，咁啊嗰啲呢啲就大概2萬零啦，都係。一邊咧就係、居民區，接地氣嘅，有街坊味嘅，有人氣嘅。一邊咧就安靜啲，但係咧就望晒成個白鵝潭咯。咁啊，250平方米賣緊2000萬，即係8萬蚊左右啦，可能仲有價降。重點唔係8萬蚊，而係佢200幾平方米點住啊？太大啦！所以點解擺圍嘅對面嗰度買得到就係咁？係啊，即係10萬蚊華潤嗰個咯，就芳村嗰芳村嗰個係係啊，一嚟就200幾平方，住幾多人啊？傻嘅，住成個家族住晒落去咁啊！先頭我仲話10點鐘就開鋪，唔係喎。又淨係得對面個士多個老細開咗鋪啦。呢啲唔係鋪，前邊係鋪咯，未開嘅，都唔開就睇怕。得對面啦嚇，今朝睇見阿叔喺門口食煙仔嗰個咧，就係得佢開咗咯。咁有啲張式鋪頭都開嘅，始終人氣都係爭啲唔夠話。翻到去西關嗰邊，話晒都仲有啲賣衫嘅。呢邊咧就冇乜產業，冇乜產業。嗰邊咧。人民路咧就好多產業嘅，居住啦。呢邊係住嘅。係好鬼難講嘅嗰個字真係，即係濱江有一條地鐵咁啊，濱江東。成條路線穿插咁啊。咁又太過繁華啦，老闆咧仲要業主直租添啊，可商鋪、可住宅、可整體分拆啊，就係呢啲鋪頭。我先頭仲話佢未開門。晏啲開嘅就係呢啲咯，都有嘅，有賣下五金水電嘅啦。呢度就行翻出嚟工業大道、寶崗大道就旺好多㗎啦。係啦，出咗嚟一出翻嚟旺好多。南華西啊，各種其實全部都係咁嘅。係一去到江南西就旺嘅，旺到不得之了。因為就係撐條地鐵啊嘛。嗱一嚟到呢度咪地鐵站咯。先頭我哋咧就話啊，嗰啲阿姨飲完茶去晨運，又或者晨運先飲茶啦，隨地便嘅。通常係晨運擺中間嘅。咁啊晨運完咧，咁啊買餸，拉住個車仔去買。先頭我哋都見到有啲媽咪推住個 BB 車，以前嘅老婆都係咁啊，偶爾會推埋個 BB 車去買餸嘅咯。有冇啊？有，我記得有嘅，係咪？一路上去咧就係人民橋。過去翻越秀區嘅咯，翻去荔灣區嘅咯。於呢邊咧就係 B 出口，同福西地鐵站 B 出口。先留我哋飲茶咧 D 出口，咁啊大家記住啦。仲有個免費體檢，你知唔知以前呢啲係做咩㗎？驗核酸中心咯，仲有冷氣添啊，好勁咁嘅。你睇下疫苗接種，唉，好心呢啲係拆咗佢啦，陰公，嚟擺電雞都好啊，真係。係咪一邊啊又話唔俾人哋停電雞，又話唔俾人用，咁你俾地方人得㗎嘛，係咪先？至於我哋啊去市場買餸啊，龍吐尾市場啊。都有一段時間冇嚟呢個市場嘅，咁喺呢度係可以一路穿翻出去外邊近地鐵站嗰邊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呢個市場好精彩，又改造過嘅，唔知依家搞成點啦嚇！今日去睇下佢。海珠區真係多人住啊，佢嘅產業就係又係住宅樓，幾大，有平係啊，有平亦都有貴。市場周邊啊，冇錯，呢啲正正式式就係街市，喺條街道嘅市場。轉左邊好似，哇！仲有呢個羊城通充值添，呢度入去啦。
就喺條巷仔裏邊咁樣行入去，係咪好刺激咧？如果唔係成日行咧，係認唔到嘅。我哋都已經算唔係成日行嗰啲人嚟嘅啦。另外海珠區咧，購物啊物價指數亦都唔係話好驚人嗰種㗎，有好多平價市場咧，呢度都揾得到嘅。咁譬如話我哋而家今日嚟到嘅龍吐尾呢個市場啦，硤口啊幾個都有好平嘅。呢個叫福隆東。呢個市場咧分咗兩個區域嘅，一個咧就係室內呢度。第二個咧就係戶外嘅，戶外咧就多嘢買啲，室內咧就方便啲。野生花蝦都有，呢個貴啊！鮑魚、花蟹，哇都唔平喎。至於呢邊就鹹水魚啦、田雞啦，16蚊一斤，價錢都係咁上下。水庫魚魚頭6蚊嘅，或者呢邊羊排都係38嘅，羊腩36，合理。收款13元。水魚啊，裙邊就係要咁樣食㗎啦。而家天氣凍咧，尤其呢幾晚啊，可以買啲火鍋料翻去打火鍋打邊爐咯。好搶手喎，36蚊啊！牛腩都係36啊，咁嘅咧？你要賣5蚊喎。唔買啦，肯定係全部一樣價錢啦，牛肉35、36蚊，合理嘅啦。你取消咗兩。青瓜2蚊半，點解咁平嘅依家？2條，買夠3條咯。以前都要3蚊幾。龍東市場咧同龍吐尾市場其實好近，嚴格嚟講咧，龍吐尾唔算叫一個市場㗎嚇，就係你面前呢度啦。啲菜販啊，攞啲菜啊出嚟擺街賣嘅一個地方咯。福隆東就室內嘅，龍吐尾市場咧就戶外嘅。呢個種啊，芳村嗰檔。係咩？係啊。就係呢檔咩？係啊，認得嘅，啲種都認得。10蚊4隻喎，係咩？你哋唔想喺芳村買呢度都得。哦，即係佢攞貨嘅喺嗰度。係啊，或者攞貨同埋佢喺度攞多個點咯。哦，咁樣。工場喺芳村，我哋都見過啦。咁呢個可以啊，10蚊4隻，好好食㗎我哋。係，今日冇開車，不必了。係啊，啲貨都一樣嘅。係啊。連埋嗰啲糕都係一樣嘅。佢自己整㗎嘛。係啊，全部自己工場做嘅。咁可以喎，呢個賣到嚟呢度嘅。呢度喺度做咩咧？呢度係呢度係賣嗰啲洗衣液，咁然之後咧就叫啲老人家去掃嗰個二維碼，咁入戶，咁其實又唔係話騙人的東西嘅，就係咁啦。幾鬼多人，每人限領1次啊。至於呢度係燒肉啊，燒肉反而冇乜人係睇下水果，買蘋果係嘛？哇，8蚊半一斤，貴啲。香印13蚊一斤，水果就連我哋樓下都冇到。唔平喎。算我哋屋企樓下咧有一個百果園啊，賣水果嘅，咁通常咧到年尾咧你就會見到啲鋪頭突然間消失咗唔做，咁望佢裝修，不過通常年尾咧唔會裝修嘅，即係年尾通常唔見咗咧都係因為唔再租嘅啫，冇咗水果店。25蚊賣鞋啊，又或者賣蜂蜜，係啦，而家已經開始有蜂蜜食啦。
呢個係咩啊？淮山好好。煲湯，呢嘢買親你一捆嘅喎，唔係一條嘅喎，買一捆好難嘅，點攞啊？攞唔到嘅。哦，仲可以打埋嘅蜂蜜啦，買檸檬2蚊半，好啊。不過而家啲水果又平翻喎呢度，就係先頭嗰個蘋果貴，因為蘋果係外地送過嚟嘅。而家時間好啊，感覺上咧，龍到尾市場咧又有翻以前嗰種熱鬧嘅感覺，係乾淨咗。曾經我最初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係真係只係用亂糟糟嚟形容㗎嚇。嗰笪地啊，踩落去一氹水咁。嚟到依家係行下呢邊咧，行下呢邊咧，冬瓜賣添，即係一年四季咩都有啊嚇。白蘿蔔、台山花嗰啲菜花、松花、生菜。如果講到最狹窄嘅就係呢個區域咯。呢度啊，睇下而家變成點啊嚇！哇，買一棵都得嘅，喺廣州買菜係。粟米5蚊2條，番茄3蚊半，基本上都係咁嘅菜價。遇翻呢個阿姨啊，先頭我哋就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小段路我係唔認得嘅，跟住阿姨嚟到呢又遇翻佢。仲可以便民理髮添，每位10元。感覺上咧，龍到尾市場咧，經過差唔多1年嘅改造之後咧，好似又變得企理咗喎。之前呢度完全封住晒，當時我仲喺度驚歎唔係啊嘛，冇晒啦，點解要封住佢啫？咁而家就變成一個小公園嘅，原來係。我俾啲小朋友喺度玩下，阿爸阿媽。拆咗部分屋㗎。係拆咗，可能有啲已經危樓啦。又唔翻身咁咪。即係你太密又唔得嘅。係，即係要保留還保留，我哋都好主張保留，但係你密到根本可能甚至乎會冧嘅，咁啊唔掂。哇！呢棵樹咁得意嘅，呢棵樹上邊掛住嗰啲咩㗎？係喎。哦，佢唔係人為掛上去㗎噃。果嚟㗎。果嚟㗎，真係唔識。係啊，唔識。哇！嗰棵死咗啦。哦，裏邊有棵樹都唔得啦。呢個係咩樹咧？上面掛住嗰啲係咩果咧？呢度就係龍道尾，正式又寫咗嗰個字出嚟就係呢度龍道尾。咁啊呢邊好行過裏邊巷仔好多倍啦已經。闊落咗好多，甚至乎大膽啲行車都行得到，咁但係呢度唔行得車㗎。又真係幾好喎，改造完對面咧嗰啲屋，之前好殘好舊嘅。唔好講話住啊，喺邊企喺度都驚有啲磚頭跌落嚟，而家翻新過，可以攞嚟拍戲咁啊，好似。有啲小食店啦，呢個好似係新開嘅。邊又有腸粉店啦，賣燒臘㗎啦，呢個家福嘅。炸兩喎！唉，點會冇炸兩啊？只不過我哋呢度唔叫炸兩啫。大排檔。係啊，大排檔。一路行就有。嗰啲太舊啦，好似啲面前呢啲咁樣。你間屋都要俾人哋翻新，咁啊呢邊就新淨咗好多，企理咗好多。可能政府搞嘅外牆。係啊，政府搞唔係點樣？但係你入邊嗰啲其實都應該允許佢哋翻新，不過而家都應該係好咗。嗱，仲有呢個好出名，唔係我講呢個鋪頭啊，英記啊。呢個咁大間啊？係啊，變到咁大間啊！之前係一個角落頭嚟嘅啫嘛。搬咗出嚟啊！咁啊好啦，做多啲生意冇壞嘅。雖然你話傳統嗰啲好傳統啊，有位坐添啦。一齊噶嘛，一齊嘅。變到咁喎而家。係啊，幾好喎！揾日嚟試下啦。今日食得太飽啦。呢個係大家如果翻到嚟廣州係真係值得一試。佢又唔會話好便利交通，但係好傳統。賣嗰啲蘿蔔糕、馬蹄糕，佢哋整嘅馬蹄糕係非常之好嘅。
好有心得嘅。你如果有啲咁多唔識嘅咧，仲可以問下老闆娘點樣處理添，佢仲好樂意去回答你嘅，就係呢度。腸粉啊，油炸鬼啊，糕啊，全部都有嘅。不過今日可能嚟得晏賣晒嘅嗰啲糕。仲有過多半個月到啊！呢度好多人㗎啦。農曆新年係特別早，好似1月底就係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咧12月中，過多半個月到1個月啦。呢度咧就排晒長龍，大家記住啦！如果你想翻嚟買啲比較好嘅炸蛋散咧，嚟呢度排隊，早啲嚟排隊咁先得嘅。又或者前邊呢個少少包得，其實都唔錯㗎嚇，兩間都都係現場製作，佢唔係話揾個工場搞掂佢喺白雲區運過嚟，不是，睇住佢喺現場製作嘅，呢兩間都得。咁其實咧，你嚟到睇住邊個多人排隊係邊間得嘅，係冇錯嘅。而且佢嘅包裝仲好靚添，有糕點啦，又有炸蛋散嗰啲咯。有1個月時間過年啦，記住啲時間就啱嘅啦。咁但係咧就小遺憾就係呢度地鐵相對冇咁方便咯嚇。龍到尾市場啊。不過你話唔去廣州馬路炸咧，點都要天橋睇下高咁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去啦嚇，各位觀眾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記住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